Hello Grace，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樣明明同創業冇關，但係又影響到我創業嘅事喎。俾個心理準備大家啦，今個影片咧就未必係個個都聽得明啦，特別係一啲比較理性嘅朋友啦。咁如果你係聽唔明或者唔同意我講嘅嘢嘅話咧，都唔緊要嘅，你就純粹當聽下我分享一個故事，聽完就算啦。咁好啦，究竟係發生咩事呢？事情就係咁樣嘅。其實呢，我維持咗一個好迷失嘅狀態呢，都好耐，係講緊真係好耐，係以年計。咁如果你睇翻我以前啲片呢，其實我每隔一段時間都會分享話，哎呀覺得好迷失啊，跟住又揾到清晰到啊，又好迷失啊。咁其實我嘅狀態就 keep 住不斷都係。好似清晰咗啲啦，跟住又迷失啦，跟住好似又揾到方向啦，跟住又好似好啲啦，跟住又開始迷失啦咁樣。呢樣嘢無論喺我創業又好，我嘅身份又好呢，可能係由一個人去到變咗一個家庭當中有好多改變，每件事都好多千絲萬縷，咁就令到我覺得我嘅人生係突然間好似好複雜，而且係我自己唔係好識得點樣去處理或者點樣去 handle，覺得好似自己喺一個死循環入邊呢，不斷咁樣打圈走，咁走極都係走緊呢個圈。咁雖然有時會覺得啊，嗰個圈好似越走越大咁樣，好似睇得越嚟清楚，但係無論我點樣走，個圈點樣大呢，其實都好似框咗喺一個圈入邊咁樣。我不斷好努力啦，做我可以做嘅嘢啦。表面嘅狀況係咁樣啦，但係其實我個心呢，我個心情係提唔起勁㗎，我係冇乜動力㗎。無論我點樣去同自己去梳理啦，可能我寫唔同嘅目標啊，點樣寫啲 affirmation 啊，咁可能有一排好咗啦，之後好快又會覺得，唉，提唔起動力做呢樣嘢，我冇辦法繼續啦。雖然表面上其實我都係會硬住頭皮逼自己該做嘅就要做咗佢啦，但係其實我內心入邊呢，唔係一個充滿喜悅啦或者熱情，甚至係一份抗拒嘅感覺去做我每日做嘅嘢。咁當然啦，有時會好啲，有時會差啲啦，但係大部分時間都係處於一個咁樣嘅狀態。咁咧，其實我早輪都有分享一個影片呢，其實係關於我用 IG 有啲 PTSD 啊。因為咧，我每次用 IG 咧，我都真係會有恐懼啦。講緊係我出 post，可能我已經係寫晒啲內容啊，已經條片已經整好晒噶啦，已經係啲內文已經係全部準備好晒啦。我就係覺得好恐懼，我就係一諗起我要撳個 post 個掣咧，我就係唔想撳落去。係啦，我就好多嘅恐懼啦，呢度就唔詳細再講啦。即係如果你有興趣，就可以睇翻之前嗰段片。咁我會覺得好多時呢，我好想去向住我定好嘅目標全力進發啦，但係我覺得我冇嗰個心力咯。咁於是乎我就要逼自己啦，因為你唔可以話我心情唔好啊，冇動力啊，你就坐喺度咩都唔做噶嘛。咁於是乎呢，我就表面上好努力，心裏上呢就好抗拒。咁你都想象到啦，其實嗰個拉扯係好大嘅。咁如果你係相信吸引力法則，又或者顯化呢啲理論嘅話呢，其實你應該都會知道呢個內心嘅抗拒呢，其實係會令到我唔能夠心想事成嘅一個好大嘅阻礙。咁處於喺呢個狀況入邊，就當然係唔好受啦。咁於是乎我就去嘗試去揾啲原因啦，有咩解決方案啦。咁咧我就發現啊，原來呢喺身心靈入邊呢，就有個學說。嗱，呢樣嘢呢，你信又好，唔信都好，唔緊要嘅，你就當故仔聽下啦。咁呢就係話啊，如果喺你個生命入邊，你遇到唔同嘅事物呢，其實嗰啲事物都係對應緊你同身邊嘅人嘅關係㗎喎。咁例如係咩呢？媽媽就係隱喻咗你嘅學習啦，或者你做事嘅動力啦。爸爸呢就係隱喻金錢，另一半呢就係隱喻你嘅創業啦。換句話講呢，如果你喺錢方面係好糾結嘅，你同爸爸嘅關係呢，即係應該都唔係太好噶啦。咁如果你學習啊或者讀書上係個動力唔係好夠啊，
讀書好棘啊，咁可能你同媽媽嘅關係呢亦都唔會太好啦。咁創業亦都一樣啦。如果你創業係好棘嘅話呢，可能你同你嘅伴侶啦、現任或者前任，可能都係有啲嘢係好棘嘅。如果你想揾錢揾得順利啲嘅話呢，咁你就要去行近爸爸，修補同爸爸嘅關係，改善同爸爸嘅關係呢，間接都可以改善你同金錢嘅關係。咁雖然呢，我唔知呢啲説法呢係啱唔啱啦，但係我就覺得呢啲説法其實講到尾呢，都係去想改善我同我身邊嘅人嘅關係。咁其實就算我跟住呢啲方法去走，其實我都冇蝕底㗎。咁就嘗試去修補一下我同身邊嘅人嘅關係啦。特別係我知道呢，其實我對我原生家庭啦，我同我嘅父母啦，都係有啲糾結嘅，甚至係有一啲怨恨啊，未完全釋懷嘅。而我呢係想釋懷嘅。早輪呢，我就去咗個旅行喎，終於有啲時間係自己一個啦，靜靜地可以去梳理一下一啲想法啊，一啲感受，去回顧一下過去我同我屋企人發生嘅事，我同我身邊嘅人，我嘅親密關係。咁我嘗試去做和解啦，去修補啦，去用一個新嘅目光去睇以往發生過嘅事啦。講到呢度呢，咩又修補又和解，好似好圓咁樣。咁所以就補充下，究竟實質我係做咗啲乜嘢？咁第一步呢，就係我會想像翻我同我爸爸媽媽喺我細個嘅時候發生過嘅一啲往事啦。咁耐嘅事情都會記得，一定係好深刻，我先至會記得。咁呢個狀態通常就係一啲唔開心嘅事，所以好深刻，好記得啦。咁我就將呢啲唔開心嘅事呢，就好嬲，寫晒出嚟，發泄晒出嚟，將我嘅不滿啊、憤怒全部毫無保留咁樣寫晒出嚟。唔好話，哎呀，我好嬲㗎，不過呢，其實佢都係想唔使不過嘅，直接就將我唔中意一面倒，有幾嬲就寫幾嬲，寫晒出嚟，寫好多頁紙㗎。咁，因為你諗下，其實咁多年嚟呢，由細到大發生過係好多件事啦，所以其實我淨係做呢一個部分呢，都已經做咗好長嘅時間啦，即係不斷喺度回想啊以前嘅事啊，有好多好多嬲嘅情況啊，好多嘅情緒啊，唔同嘅感受啊，咁啊寫晒出嚟。咁咧，我就俾自己有呢個空間呢，去釋放呢啲能量啦。因為呢啲能量係由細到大冇去正視過啦。細個嘅時候可能係唔識唔認知，原來當其時我係受傷喎，傷心喎。大個之後先至覺得原來呢啲係受傷。咁我就容許自己去釋放啦。咁當我釋放到夠皮啦，發泄到夠皮啦，啲衰嘢寫到七七八八九九十十啦，喺回想嘅過程，你都會開始喺度諗其實除咗呢啲咁衰嘅嘢，中間都好似有啲開心嘅嘢發生過喎。可能係一啲好小嘅事，可能係有一次你喺街邊見到一個玩具，咁唔知點解嗰日呢，就爸爸媽媽肯買俾你啦，你又覺得好開心啦。諗下，其實你都會睇到一啲小事情係佢哋係愛你嘅。不過佢哋唔識得表達，或者表達得唔好，而個原因其實調翻轉諗，可能當其時佢哋係唔識點樣去對待小朋友，因為佢哋嘅年代又冇人教啦，唔似而家咁啲媒體咁發達，佢哋完全係靠自己嘅，自己做錯咗都唔知。上一代祖父母嗰一輩呢，可能用咗啲錯嘅方法去對佢哋啦，而佢哋呢，就用翻一啲錯嘅方法去對我哋。咁其實佢都唔係想嘅喎，不過佢係唔識咯。咁又會喺度諗其實有時我哋覺得唔好嘅嘢，換個角度睇，都係一份包得好醜嘅禮物。譬如好似我媽咪咁樣，如果唔係細個，因為我有呢啲經歷嘅話，我就冇呢個反面教材。其實我而家同我嘅小朋友啊、屋企人相處得好溫馨呢，某程度上都係因為呢啲反面教材，令到我覺得我唔可以重蹈佢哋嘅覆轍。咁所以呢啲所謂唔好嘅事情發生，係咪真係冇佢哋嘅存在價值呢？又唔係嘅喎。原來一件事發生係有差嘅面，但係亦都有好嗰一面嘅喎。咁所以我哋就開始要學識重新可以睇到呢啲事情嘅發生，令到我成長，去感恩其實佢都有佢哋好嘅一面，
有一個令我成長嘅價值㗎喎。而個重點係我要選擇點樣去睇呢件事呢？我係咪仲要繼續執着去記住佢哋以前唔好，令到我唔開心嗰一面啦？定因為我開始睇見其實佢哋有佢哋嘅難處啦，我亦都有我嘅學習，向好嗰方面去諗呢？咁要學識去揾一個感恩嘅心去睇唔同嘅事情啦。咁好啦，去到呢一步呢，之後，我就會做和解啦，開始去感恩佢哋啦，講一啲感恩嘅語句啦。咁確實嘅做法，我自己嘅做法啦，就係我會想像對方，譬如係我媽咪嘅，咁我就會同佢講啲和解嘅事情，譬如係啊，媽媽好感恩你都養大我啦，對我好好啦，俾個好健康嘅身體我啦，即係冇病冇痛，真係唔係必然噶嘛。除咗想像去同佢講呢啲感恩嘅説話之外呢，我甚至乎會真係直接 send message 去同佢講，同爸爸媽媽講話啊，爸爸媽媽，我愛你啊，多謝你咁順利養大我啦。仲有各種嘅和解嘅語句啦。咁啊，出乎意料之外呢，我真係成功走近咗爸爸媽媽喎，同埋亦都可以諒解到過去喺我生命入邊出現過嘅一啲人啦，一啲傷害我嘅人，一啲我傷害過嘅人啊。咁而做咗呢啲事之後呢，我就發覺，我個心每日起身嗰個心理狀況呢，係好唔一樣嘅，同之前去旅行呢幾日呢，甚至有啲時候我真係感受到愛裏邊係冇憎恨啊，只有愛嘅感覺呢，係真係好美好，好好喎。個心係好，唔係嗰種狂喜、好興奮嗰種，而係嗰種好暖、好舒服。咁呢個感覺係我諗我以往咁多年都冇，真係好可以一個咁平和、咁舒坦、咁我會形容係一個好發光嘅感覺啊！即係啦，過往咁多年都冇曾係試過係咁樣嘅，咁對於我嚟講都好新奇。咁我又想分享一下我嘅背景啦，就係其實咧，我同我原生家庭咧個關係咧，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喺我嘅角度我睇咧，我係唔滿意嘅，我係覺得我同父母嘅關係係唔好嘅，咁甚至乎咧。我爹哋媽咪嘅關係都唔好啦，喺我細個嘅時候，因為成日都鬧交啦，佢哋成日都會互相去傷害啦、數臭對方啦，咁又覺得啊，爸爸媽媽唔夠重視我啦，成日覺得唔使理啲仔女就最好噶啦，咁媽咪又會譬如無視我嘅需求啊，又會情緒勒索我啦，我又覺得我完全同父母係溝通唔到嘅，即係無論我同我媽講啲咩咧，佢都只係會同我講耶穌嘅啫。咁我曾經咧真係好憎我媽，我可以用好憎呢個詞語去講，即係講起我媽對我做過嘅罪行咧，我係不斷數，可以數好長，可以數本聖經咁厚嘅份量出嚟嘅。咁而我對我爸嘅睇法都係以前啦會好多負面嘅諗法，覺得佢有好多嘢做得唔夠好啊。咁雖然我知道佢哋係好愛我同我啲兄弟姊妹啦，我亦都知道佢哋好努力付出咗好多啦。咁而我哋其實作為仔女都好愛佢哋，但係咧我就總係覺得我哋好似水溝油咁樣，我哋好似點都理解唔到對方咁樣。我自己有宗教信仰啦，我都會成日祈禱，去希望可以同佢哋行近翻，可以去修補翻我哋嘅關係嘅。咁同時間呢，我亦都即係雖然我有宗教啦，嗱大家唔好 judge 啦。雖然我有宗教，咁但係呢，我都唔會去否定第二啲嘅學派，即係譬如係我覺得佛學佢有佢自己嘅。有益嘅道理，咁身心靈佢亦都佢有一啲佢有益嘅說法，又或者工具啊方法啊咁樣，咁我覺得只要嗰件事呢係導人向善呢，我都會願意打開嗰個心去了解一下佢哋嘅。我亦都有時會聽啲身心靈大師喺度講話其實可以同父母修復關係，重新行近佢哋，好愛佢哋，可以捉住佢哋嘅手呢。哇！即係你釋懷到你同父母，因為父母係創造你，佢係你人生入邊最親噶嘛。無論你哋中間有啲咩過節都好啦，只要你可以釋懷到你哋中間嘅糾結啊，
一啲唔好嘅諗法啊，你可以行近翻呢，其實係一樣好好嘅嘢。即係你人對你，無論你係對你屋企人關係，又或者對你人生，都係有一個好正面嘅影響。跟住又聽到有啲人做到啊，又分享佢哋嘅喜悅啊，話真係好好。咁我聽到都會覺得真係好羨慕啊，好想好似佢哋咁樣啊。但係當我去想像，我去行近我父母呢，其實我係完全想象唔到，甚至一諗嘅時候，我已經覺得哇，好毛管戙啊，好抗拒啊，咁樣，即係完全想象唔到。哇，我會捉住我媽隻手，唔係啊話，即係我見到佢，我都覺得哇，好抗拒，即係好想彈開咁樣啦。諗下都已經覺得哇，唔係啊嘛嗰種嘅。咁咧，曾經有一次咧，其實我媽咪咧唔知點解就約我食飯啦，即係好少會咁樣同佢單獨。咁我就諗緊佢單獨約我食飯，我應唔應該要去呢？因為我知道我一去啦，肯定即係會唔會好舒服嘅，成餐飯一定係會。咁但係我又覺得我都想重新行近佢啊，咁試下啦，take 呢個機會就去同佢食飯。咁但係咧，結果嗰餐飯咧，真係食到一半咧，我哋已經要分開走啦。咁跟住咧，我哋同樣地都係返緊同一個屋企啦。搭地鐵咧，要分開唔同嘅車廂企，即係我完全唔想佢喺我嘅範圍入邊，即係覺得好討厭啊咁樣。咁以前嘅關係係咁樣啦，但係而家咧，即係我竟然係可以真係同佢哋講，哎呀，我愛你啊，我攬住佢哋啊，而係我覺得係嗰種愛意好滿嘅感覺，咁拖住佢哋啊，跟住以前佢哋 send message 嚟咧，因為我媽咧好中意 send 埋啲垃圾信息過嚟嘅，即係跟住我就會覺得，又 send 埋晒啲垃圾過嚟，唔好即係煩啊咁樣啦，又暗沉咁樣，跟住但係而家咧，即係以前我係唔會撳開佢哋 message 嚟睇嘅，但係而家咧，我係完全唔會介意去撳開佢哋 send 嗰啲，佢哋睇完有時啲報紙咧，咩育兒嗰啲分享咧，佢會 send 俾我哋咁樣，佢覺得有用就分享。咁而家我真係會 send 嚟睇啦，甚至乎有陣時都會真係期待爹哋媽咪今日又 send 啲咩過嚟咧。咁我覺得原來真係做到行近父母，可以重新去愛，被佢哋愛啊！咁我又重新可以愛佢哋，我覺得個感覺真係好好咯。咁啱啱咧嗰個上個 weekend 就同咗佢哋去一個旅行啦，即係同咗我嘅爸爸媽媽，咁我帶埋小朋友，咁我一家真係都好開心咯。即係從前我同我爸爸媽媽去旅行咧，係哇真係災難，我會覺得頂你哋唔順嗰啲啊，好奇怪覺得佢哋。咁而家竟然可以發展到呢個情況，我就覺得哇真係好，個感覺係好美好。咁利申啦，即係呢次旅行咧，去梳理同埋去和解咧，都只不過係我覺得係一個轉捩點咯。因為其實對於我同我父母嘅和解嘅功課咧，我其實係由10零年前已經開始去做噶啦。咁真係唔會話你做一次就會即刻得㗎，因為其實你諗下，我都咁大個人啦，中間係滾存咗好多嘅矛盾啦，好多積怨啊，好多唔滿意啊，咁樣喺入邊嘅，咁都真係要靠好多嘅時間，要去自己透過自己嘅成長啦，逐步咁樣去拆解嘅，咁先至會可以行到今日嘅。或者我咁形容啦，即係好似你掘一條隧道，我10年前已經開始掘噶啦，每日掘啲，掘啲又停下，掘啲又停下，每日掘啲，直到而家終於掘到見到個岸啦，見到個盡頭啦，見到光啦咁樣。咁當然啦，我哋中間嘅關係其實都有好多嘢，就仲要持續需要去梳理嘅，因為人生都係一個漫長嘅學習啦。我哋喺呢個入世嘅修煉就會持續都會有呢啲困境，即係你唔會任何時候都會同爸爸媽媽好關係噶嘛。即係有時可能你哋講咗啲嘢係佢唔啱聽嘅，或者你得罪佢，佢得罪你啦，任何情況有時都係會噶嘛。咁每日都係即係持續咁去學習咯，就唔會話我哋而家重新行近，咁以後就冇晒問題噶啦，冇晒摩擦噶啦，就唔會咯。咁而我對於呢一刻有呢個狀態，我係都幾開心，好感恩嘅。咁你可能就會問啦，咁你講同父母嘅關係啦，咁又同你創業有啲咩關係呢？
咁我頭先講過啦，伴侶咧就係隱喻創業嘅，而且唔一定係現任嘅，可能係前度，甚至深層次啲去睇，有可能係同祖先輩嘅能量有關嘅，即係你可以講得好深入啦。開始大家覺得咦脫離咗現實嘅軌道啊，咁其實成件事都好理性嘅。咁但係喺呢一度我就唔再分叉去講點解其實成件事係好理性啦。但係我想講嘅係我喺創業上嘅冇動力啦、卡關啦，其實會唔會可能同我嘅親密關係都係有關呢？甚至乎可能隱喻咗我嘅祖先輩嘅能量呢。咁於是乎呢，我又同樣地去揾方法啦，去同佢哋去做和解啦。咁咧，當我做咗呢啲功課之後呢，嗱，我唔會話我做完嘅吓，因為人生真係不斷都有功課做噶。咁但係我做完呢啲功課之後呢，我同我人生唔同面向嘅人啊、父母啊好、親密關係又好，我有印象比較深刻啊，喺我人生出現過嘅一啲比較重要嘅人，我同佢哋和解咗嗰個關係啦。咁我發覺呢，一個好神奇嘅嘢呢，就係我同我另一半嘅愛意呢，就係提升咗嘅。咁啊，更加神奇嘅事呢，就係唔知點解呢，我突然間覺得個心好似好有清晰度，即係我唔再起身有嗰個恐懼嘅感覺啊，會覺得我想做呢件事，我係有動力去做嘢嘅。咁呢刻我就睇到我有個問題啦，就係以前呢，我會有個問題，就係我會覺得咧，大家睇我唔到。我意思喺我嘅創業上面，又或者喺我嘅 social media 上面，可能喺 IG 度，我會覺得好似大家睇我唔到咁樣。咁但係其實原來呢樣嘢咧，佢係反映咗我童年嘅一啲經歷啦。因為我童年嘅時候係可能我自己覺得我冇俾人重視過啦，由細到大都係覺得我做任何嘢係冇人幫嘅，都係靠我自己去做啊。我覺得好孤單啦，冇人支持我啦。我想做嘅嘢係大家都唔會去 support 我啦，甚至乎喺我創業嘅時候呢，我嘅另一半都係唔支持我嘅，係啦。咁於是乎呢，嗰陣時，因為我已經好憎打工啦，我就好想去創業。咁一方面就係想擺脫9至5，而另一方面呢，就係其實有個隱藏嘅原因，就係我想證明俾人哋睇，我係得嘅，我可以靠自己都成功。你哋睇我，你哋唔支持我，你哋否定我，但係我想話俾你知，我係得嘅，我可以做到嘅，我可以被看見嘅。我要剝你哋棚牙，我要你哋睇錯咗啊，咁樣。我要證明佢都係錯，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個源頭啦。源頭就係我覺得大家都唔支持我，唔睇好我，睇我唔到。咁所以我就要去撥亂反正。咁所以咧，一開始嘅時候我就好努力啦。我出啲 content 係好目標為本，我要證明我係得嘅，我成功嘅。咁係出於一個反叛啊、恐懼啊咁樣啦。咁而當時亦都做得好好啦，因為所有嘅 content 都係好 benefit 到用戶嘅。咁用戶覺得好有用啊嘛，咁但係日子耐咗之後呢，我就發覺，喂，我出啲內容全部都係 benefit 你，跟住全部都係好知識性啊，好似冇乜個人嘅元素喺入邊。咁其實第二個人出啲知識性嘅嘢都得噶啦，點解一定係我呢？喂，你睇我唔到喎，咁所以我就覺得好矛盾啦。究竟我做呢個 channel，其實我做呢個創業啦，呢個平台啦，其實係點解要做呢？覺得好似冇咗自我啦，好迷失咁樣啦。咁所以大家都睇到我嘅 content 係由一開始可能係比較多啲講可以啟發到用戶嘅嘢，但係後嚟就會覺得我應該要有多啲個人化，即係而家大家講嗰啲咩 IP 啊、人味啊咁樣啦，用呢啲好大家網絡上好熟悉嘅名詞去理性化呢樣嘢啦，咁樣。咁其實呢，而家睇翻我底蘊嚟嘅原因，都係會覺得因為我好驚大家睇我唔到，好驚大家唔認同我咁樣。我希望大家好中意我。咁其實嗰個愛呢，就係因為可能我喺童年嘅時候，我覺得我冇被重視，冇滿足到啊。咁大個就會透過喺呢個方面，透過創業去希望揾到自己嘅價值，揾到自己嘅關注啦。
咁所以我發覺我係將個我咧，其實底蘊裏我係放得好重㗎喎。咁但係當我重新行近咗爸爸媽媽啦，我發覺咦，其實爸爸媽媽好愛我㗎喎，佢哋好錫我嘅。其實佢哋係好支持我嘅，原來佢哋都好 proud of 我嘅。跟住我就發覺，我唔再需要去證明我自己咯。我其實係可以將我自己再褪後一啲咯。咁當我將個我字呢放輕咗嘅時候，我反而將個 focus 就放喺用戶嗰度啦。即係其實我講啲咩唔緊要啊，最緊要我係邊個都唔緊要，最緊要就係用戶佢哋可以 benefit 到，可以幫助到佢哋。咁我發覺當我同我身邊嘅人去修補關係啦、和解啦、重新行近翻、重新喺唔同嘅關係入邊睇見愛啦，咁我唔再執着大家係咪真係認識我或者睇到我啦。我覺得我呢樣嘢咧已經係真係唔再重要。嗱，我又唔敢100% 講話完全零重要啦。咁我都中意大家中意我，中意被中意嘅感覺啦。我諗相信大家都會啦。咁但係我真係會覺得其實我唔係一個重點咯。係啦，反而我傳遞嘅信息啦，用戶嘅想法先至咁重要。咁所以當我呢啲心態，我關係改變咗，心態改變咗咧，我做嘢都改變咗。咁我就開始有翻個清晰度啦，有翻個動力啦，知道以後落嚟要點樣去走。咁我唔敢話 close file 嘅，因為正如頭先所講啦，其實當你修補咗啲關係，你超越咗一個課題之後呢，我相信又有第二啲課題要不斷咁樣去超越嘅。咁如果你相信呢個說法，就係話人生就好似嚟打機咁樣，其實嗰啲關卡呢，或者首先呢個 game 啦，係你自己揀嘅，係啦。然之後入邊嘅關卡咧，都係你自己 set 嘅，就好似你打機咁啫嘛。你去買呢個 game，呢個 game 你自己揀嘅。入邊你要打 level 1、level 2，你要行呢條路、行嗰條路，去打邊個大佬，都其實係你自己揀嘅。咁人生其實都係一樣咯，即係呢啲關卡都係你自己揀。咁而個重點係，你點解要揀呢啲嘢喺你個生命入邊出現呢？其實可能係你有啲課題，你真係要學識，你係要成長，你去進步，去超越。咁所以我會覺得即係我都唔會話期望將來係完全冇關卡或者冇啲狀況啦，可能到咗排我有第二啲事影響到我，覺得突然間又冇咗動力啊咁樣。但係至少我會覺得我喺我人生嘅歷練入邊，我嘅關卡我係有成長，我係一路都過緊關，而唔係我可能入咗個 game，然之後我就坐咗喺個角落頭度食番薯，跟住我躺平啦，我唔過關啦。係啊，你係最舒服嘅，即係你躺平，你唔需要過關。咁但係你個人亦都係冇成長咯。咁冇成長又快唔快樂呢？咁呢個都係自己嘅選擇啦。咁可能有啲人未 ready 嘅，咁未 ready 都係自己嘅選擇嚟噶嘛。咁所以，但係我自己就會覺得OK，即係我好慶幸自己有穿越咗咁多嘢。咁即係而家講真，回望翻啦。今日嘅我同可能5年前、10年前嘅我，哇！以前一諗起爸爸媽媽就好反感，而家可以諗起佢哋，諗起愛，我生命入邊多咗一份愛，少咗一份有可能嘅遺憾啦。即係諗下，如果我冇同佢哋修補或者行近嘅話，可能到有一日佢哋離開嘅時候，我會好愧疚或者好後悔。但係而家咁樣呢，我會覺得我真係無悔咯，所以我都想同大家分享呢個古仔，呢個經歷呢。其中一個原因就係，自從我自己創業之後呢，其實我都幾鼓勵人哋去創業嘅。即係你未必一定係要 quit 咗份工你先要創業噶嘛，你可以做緊份工你都去創業噶嘛。咁點解我會覺得創業係一樣好東西呢？因為其實創業佢真係一個人生嘅修煉嚟嘅，佢係反映咗你本身個人呢有冇成長，有啲乜嘢要修正。
即係譬如我可能我創業個動力唔夠啊，咁我就會睇到原來我個心態有啲嘢係未修正嘅喎。咁當我修正咗之後呢，我又會覺得好似暢順咗啲。咁所以如果呢一刻可能入得呢個頻道嘅人都係睇緊呢個影片嘅人都可能係一個創緊業嘅朋友啦。咁你覺得你個創業嘅路可能好卡關啊？咁都不妨試下我呢個方法，就係試下同你身邊嘅人去修補關係啦，令到你嘅生活入邊重新去看見愛啦。咁就算你唔係創緊業嘅，你覺得你人生有唔同嘅面向，你都係好棘嘅，我都覺得你可以試下向呢個修補關係嘅方向去行咯。因為其實你同任何人修補關係，你都係百利而無一害嘅，你都唔會因為修補咗一段關係之後而覺得差咗啊！即係你重新同其他人有一個良好嘅關係，其實係開心噶嘛。咁當然你有啲好特別嘅 case 唔係啦，咁同埋有啲又會有狀況就係話我阿媽好騎呢噶，好多好差噶，可能又要借錢又要賭啊，又即係做咗好多壞嘢噶，我行近佢，我修補同佢關係就會更加好，係反而令我更加差咯。呢啲人我要遠離佢咯。嗱，咁呢啲特別嘅 case 咧，即係又係有另外一種嘅學習啦，或者處理啦。咁但係都唔代表係唔可以修補嘅。即係有時愛咧未必係愛未必係一個好現實嘅形式，係大家拖住手啊，攬攬錫錫啊，好開心咁去愛。咁你諗下啦，如果一個過咗身嘅人，係咪等於你唔可以愛佢咧？唔係噶嘛，你都可以喺心入邊愛佢嘛。咁愛有好多，愛係好多種形式。咁呢個議題咧，又另外，如果你哋有興趣，先再分享下啦。我亦都唔係大師，即係純粹係分享下咁樣啫。而我最後想講嘅就係，修補關係其實都會影響咗我哋嘅物質嘅世界嗰個流動啦，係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喺身邊有一啲好好嘅親子關係啊、親密關係啊、唔同嘅關係都可以喺生活入邊看見愛。咁今日咧講嘅好身心靈啦，可能有啲亂，但係希望大家聽得明。聽唔聽得明咧都可以歡迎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啦。咁定係你想聽深入啲嘅話咧，都可以話俾我知嘅。畢竟呢個咧都係創業嘅頻道啦，唔知道係咪真係大家會對呢個話題有興趣。咁唔知咧，所以呢條片我都唔知會唔會公開。咁如果唔公開，可能就放喺會員頻道入邊啦。咁有緣嘅朋友睇到就留言，有緣睇到等我知道啦。Hello Grace， 今日嘅分享到呢度啦，歡迎去 follow 我嘅 IG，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